哇！呢啲好嘢啦，薑片葱啊，2分鐘得啦，得啦，過個冷河 ，OK。啲人點樣一整佢好壞甩出嚟嘅人，天皮拆骨啊，隻隻都要開嘅喎，呢啲解佢啊，將條骨一陣摸佢出嚟。好，搞掂。剁啲蒜蓉，好，蒜蓉。小米辣整幾隻啊，辣子啊，而家個個興下辣嘅。切2片檸檬，少少白醋、麻油、蠔油落啲咁多嚇，落啲多鹽，少少糖，調佢下味，加埋我哋嗰啲秘製靈魂醬汁啊，撈勻佢，冰入冰箱，擺冰佢嚇，用呢隻啊轉隻細兜啦，爽脆啲。好。開入去，攞過嚟，嚟，好，夠晒鐘。佢係好簡單嘅，要配方呢就喺我哋評論區問我哋啦，我哋發俾你。小朋友可以自己喺屋企整啊，好簡單咋。哇！呢啲好嘢啦，如果唔想自己整嘅呢，喺我哋個下方鏈接。購買就 OK 啦，簡單得多啦，比自己整嘅簡單好多嚇。